今日係2026年6月21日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時代巨輪點滴分享，我係細妹。首先多謝每一個喺我第一集點進收聽我嘅故事，每一個同路人。此時此刻能夠同我分享思念我媽媽嘅一切點點滴滴，帶畀我嘅心靈藥水，多謝你哋。大家現在喺畫面見到呢一張相，係我呢一集嘅封面。幾年前，我帶媽媽去香港嘅迪士尼坐旋轉木馬，因為其實喺2017年，佢對腳唔好，困咗喺浴缸成晚。到我飛返嚟，第二日放假去睇佢嘅時候，就眼都濕晒啦。咁好彩當時有個 part time 嘅香港人同我一齊將媽媽喺廁所嗰度扶咗出嚟，跟住畀佢坐低，我同佢鬆下對手，鬆下對腳，等佢啲血液循環，因為成晚都喺浴缸冇水飲。我就畀一啲水去，少少咁樣，唔好太多。幾個鐘頭後，佢應該恢復得好好，亦都可以自如咁行去食飯、去廁所。但係問題當日佢有啲失禁，所以去咗醫院，住咗2個月醫院。出院之後，佢好唔開心，所以呢，我就盡量帶佢去玩咯。所以嗰幾年帶咗去迪士尼啊，玩木馬、玩船仔啊，玩咖啡杯啊，見到佢個樣真係好似一個小女孩咯。但係唔知點解，我見到佢咁開心，我個心就好開心。就算好攰，流好多汗，我都覺得好滿足，可以畀到咁多快樂媽媽。見到旋轉木馬，有隻木馬好靚，我就盡量同埋個工人姐姐扶佢上去，畀指令佢，隻手揸住揸實，隻腳左手揸住，左腳踏住，跟住右手揸住，跟住再跨過去隻木馬嗰度。結果佢成功坐咗喺上面，見到佢滿面嘅笑容、滿足感、自豪，全部都流露晒喺個面上面。我真係覺得好開心，當時就影咗呢一幅相。後嚟停止咗啦，跟住我就希望個工作人員體諒下，我哋好難得先至將佢扶咗上去木馬，可唔可以再玩多次？啲工作人員好好啊，佢話好啦，你哋再玩多次，唔使落嚟啦。佢知道我哋好艱辛咁先將媽媽扶上去，所以呢就准許我哋再玩多次咯。真係好多謝嗰啲工作人員，尤其是對老人家特別關顧，真係好開心，好多謝。諗返起93年第一次帶媽媽去巴黎迪士尼嗰度玩，又係見到木馬，當時得我一個人扶媽媽，但係媽媽當時身體都仲好好，咁我扶住佢，然之後托住佢，跟住就將佢擺上去木馬嗰度。點不知佢條褲嚓一聲爆胎，因為佢係一個傳統好慳家嘅母親啊嘛，食又唔捨得食，着又唔捨得買，
結果就自己買條布，買一塊花布嚟自己亂埋，就一條褲又啱心水，咁佢就帶咗去巴黎咯。但係當時攬上去木馬嘅時候，因為布係冇彈力，所以一上到去就爆咗胎。當時媽媽有少少尷尬，但係我話唔緊要啦，媽媽你玩完先啦，玩完先，然之後應該有個大手袋遮住咪得咯，唔怕嘅，冇問題。咁結果咧，佢就有少少尷尬，但係都繼續玩咯。見到佢嘅笑臉同埋自信滿足喺晒個面嗰度出晒嚟，我真係好開心。我喺下面睇住佢喺上面木馬嗰度玩，但係當時嘅年代係冇手機，得個相機，而我亦都冇手可以影到佢嗰個情況嚟留念，所以每一樣嘢都喺我腦海裡面，喺我嘅記憶當中。我哋玩完之後返酒店，跟住就去食嘢咯。再諗返起媽媽同我講佢細個嘅時候，因為啱啱可以入學讀書，學寫字，佢真係好希望可以學寫字，因為呢一生人佢就好遺憾唔識寫字。但係當時因為日本人打到嚟，而我阿婆拖住我個肚裡面馱住我阿姨，差唔多生得嘅。咁日本仔一槍射過去，就插到阿婆個肚。咁而阿姨咧喺肚裡面亦都受牽連，所以阿姨一出世咧，個額頭就有一啲疤痕。而當時阿公喺鄉下嘅年代，經濟都尚 OK，但係因為要攞晒所有嘅錢去醫阿婆，同埋將阿姨分娩出嚟，所以都用晒所有錢。咁變咗阿媽佢哋嗰陣時開始家境就開始冇咁好咯。而阿媽嗰陣時都好細嘅，10幾歲之後咧，就跟啲親戚由鄉下咁落到嚟香港揾嘢做謀生、結婚、生兒育女啦。而我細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就成日跟住阿媽攞啲舊衫返鄉下，俾啲親戚朋友，尤其是探我姨媽。我姨媽嗰陣時喺鄉下耕田好辛苦，所以佢係好黑好瘦。我嘅記憶就係咁咯。咁當時我哋探完佢之後，冇耐已經聽到姨媽嘅死訊，因為佢捱得太辛苦喺鄉下。終於嗰年佢40歲已經唔喺人間啦。咁有一次我又跟媽媽返鄉下，嗰陣時我都仲係好細，啲親戚咧就用單車嚟接送我哋。當時我咧好攰好眼瞓，我就坐喺單車嘅後邊，媽媽就同我一齊坐。但係因為我瞓着咗，隻腳咧就攝咗落去個單車轆嗰度，鞋又爛咗，襪又甩咗，腳踭塊肉又割咗出嚟，釘住啲皮，見到啲骨。當時我痛到都冇知覺，所以唔覺得有啲咩。但係啲大人，尤其是媽媽見到我隻腳踭見到骨，當時就好害怕，好擔憂。結果返到去親戚屋企啦，佢哋用嗰啲好古老嘅方法，揾條繩紮住我小腿，等我麻痹，跟住再用針嚟連埋我啲肉。但係當時清潔嘅嗰個衞生情況同埋消毒情況都唔好理想，所以咧我痛到不得可了，嗌到拆天咁。返到香港拆線，跟住就發炎，
結果咧就我媽媽好辛苦揾到一笪地方喺北角，要上4層樓，但係冇 lift 嘅，要行樓梯。咩？我日日都去洗傷口，洗咗半年，嗰種辛苦法，只有我體諒到。阿媽冇投訴過一次，好辛苦，見到日日都孭住我上去，跟住樓梯見到其他啲師奶，佢哋話：你哋大個一定要對媽媽好，媽媽好錫你，日日都孭住個上4層樓去洗傷口。不過嗰陣時我要解口，媽媽佢哋話唔食得呢啲，唔食得嗰啲，我就唔食咯。見到啲餸菜好想食，就擰埋一面，或者係背住啲餸菜唔睇。咁當時係好得返，一好返之後咧，我就踩單車啦，游水啦，跟住阿哥去打波啦，打羽毛球，打乒乓波，乜嘢都想玩。因為當時都好驚自己行唔到路。當時喺鄉下，阿媽又要扶住我，跟住咧又要顧住啲衫啊，同埋啲親戚俾一啲新鮮嘅雞蛋去攞落嚟香港。嗰陣時仲係紅磡火車站嘅，咁嗰陣時我天真爛漫，都唔知愁嘅滋味啦。咁跟住一隻腳就唔喐得，所以咧要一隻單起隻腳嚟跳下跳下。點解啲跳唔穩咧？阿媽帶落嚟嗰啲雞蛋咁靚，我一個唔小心就坐咗落去，坐爛晒雞蛋。跟住阿媽咧就會話：哎呀，細妹啊，乜你咁㗎？咁多雞蛋都爛晒啦，真係激氣啊！佢雖然係咁鬧我，但係我知道佢係好錫我。但係咧，我又跳紮，跳唔穩，坐咗落啲雞蛋嗰度冇晒。所以咧，我見到媽媽笑係好開心。跟住咧就同佢悉心打扮，去拍檔戴帽咯。跟住同佢着一啲好溫暖嘅衫，可以等佢唔使怕凍。因為坐喺輪椅咧，啲老人家其實係好怕凍，同埋低咗。如果咧佢哋坐高啲咧，個視野又唔同，感覺又唔同，所以一定係好暖，俾到好多衫佢哋先至得。見到媽媽咁開心，所有回憶都返嚟。唔同嗰陣時93年，佢自己整條褲爆胎，但係其實佢針子都唔錯，但係因為花布咧冇彈性，咁所以先至會爆胎。諗返起所有一切，有喜有悲。樹欲靜而風不息，子欲養而親不在。媽媽而家應該同爸爸會合，手牽手。因為早幾年咧，可能佢應該好掛念住爸爸，成日都提住老豆返嚟未啊？返嚟就食飯啦。佢其實係好愛爸爸，
可能個口成日都鬧爸爸，但係爸爸應該都好愛媽媽，佢哋大家都好愛對方。爸爸對於我嚟講呢，個記憶唔係太多。點解呢？我淨係記得細個嗰陣時，有一日爸爸放工，佢就拖咗架三輪車返嚟畀我哋去玩。當時我跳跳紮，好開心，好高興。到我生麻疹嘅時候，爸爸又喺側邊度照顧我，然之後畀一啲維他奶我飲。以前嗰啲樽裝維他奶係有熱㗎嘛，但係因為咧爸爸唔小心，一時就撞到我頭，所以我記憶當中爸爸係好體貼。跟住佢贏咗馬仔，又買一套衫畀我。嗰陣時嗰套衫好鍾意，但係我就唔細心咯。原來爸爸係好鍾意皮褸，我都唔知。後來見到佢買咗皮褸，先知道原來佢好想買一件皮褸。但係當時佢買咗皮褸之後，我同佢去尖東影燈飾。當時見到佢面色都麻麻地，唔係好多笑容。原來佢個心已經應該唔舒服，我哋又唔知。因為當時嘅糖尿病藥呢，原來有副作用，會令到心臟病或者有問題。結果93年呢，佢就因為喺屋企心臟病，加上得媽媽一個人喺屋企照顧佢，叫咗救傷車，但係當時又塞車，所以遲咗嚟。所以爸爸呢，就離開咗我哋。而嗰一朝我仲見到佢嘅，佢仲摸住我對眼睛話：細妹，你瞓多啲啦，黑眼圈啊咁。我諗起呢一幕都好傷心。雖然我都有帶爸爸去同埋媽媽去飲茶，去大嶼山大佛，跟住去行下，去食下飲茶，去東涌，但係當時都唔係太多。但係日後因為爸爸唔喺呢個人世啦，到咗終點落咗車，所以我好多時都想畀多啲時間媽媽，一有時間就帶佢去玩，帶佢飲茶，帶佢食飯，見到佢好開心我就開心。今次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，希望下一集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另一啲事情。多謝各位。